啱啱踏入咗冬天，除咗手腳外好乾之外呢，我塊面呢係勁容易甩皮㗎。咁我通常呢都會搽啲好滋潤嘅嘢啦，等佢個妝會貼啲啦，又冇咁容易甩皮啦。但係呢個方法對於我嚟講呢，都係治標唔治本嘅，因為我係好容易出啲油脂粒嘅人嚟嘅。一搽一啲滋潤啲嘅嘢呢，我就會出油脂粒㗎啦。都好少見我推介一啲保濕嘅產品，因為呢我用開嗰啲呢係吸收得好快，但係就好容易蒸發。咁但係呢，依家呢就一次過轉用咗呢一 set 係啦 PR 俾我試用嘅呢個系列呢，佢係以保濕為主㗎。佢做到嘅保濕效果咧都唔錯，幾值得我推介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分享下我平時點樣用佢哋啦。當我哋洗完面之後呢，我哋嘅角質層係特別脆弱嘅，所以一定要拍翻爽膚水。而拍完爽膚水之後上嘅護膚品呢，係特別快吸收嘅，因為爽膚水係可以軟化我哋嘅角質層。咁當我哋嘅角質層軟化咗之後呢，就好似打開咗個通道咁。再搽嘅護膚品呢，都會快啲吸收。拍到皮膚好乾爽呢，就為之搽完啦。我上呢一個Garnier嘅密集保濕精華水都有兩個方法嘅。第一個方法就係趕時間嘅時候用，首先就係滴幾滴喺手心，再拍上喺塊面度，直至到完全吸收為止。用完呢支精華水之後呢，我係發覺可以即時咁樣舒緩我嘅皮膚，因為佢有一個白茶同埋綠茶嘅成分，係可以淨化我哋嘅皮膚噶。同埋佢特別加入咗一個辣木籽精華，雖然我唔知係咩，但係佢係有排毒同埋淨化皮膚嘅功效噶。大家睇係咪好神奇呢？平時有睇下我化妝片嘅朋友呢，就知道我皮膚真係好咗好多。仲要未化妝都有呢一個咁水嫩嘅感覺。仲有第二個方法嘅係超級有效，我多數喺化妝之前用，就揾水整濕咗一啲乾嘅眼膜紙先，再用啱啱嗰支精華水滴喺上面，敷喺眼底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化眼妝啦，化完就差唔多可以搣噶啦。呢一個方法呢，就冇啱啱嗰個方法吸收得咁快嘅，而係仲有少少水氣喺上面咁。如果想再保濕啲呢，我就會厚塗呢一個保濕精華，大概等佢5至10分鐘左右啦。我就會再用手去按摩下佢，順便去下水腫感。如果我之後要出街呢，我就會搽防曬。呢一個我覺得佢係以保濕為主嘅防曬。我用咗呢一個方法一排就發覺我個底妝真係貼咗好多啦。好，重複翻一次點樣做到好保濕先。首先洗完面之後呢，就要拍上有保濕成分嘅 toner，之後再搽一啲精華水，再跟住呢，就可以厚敷保濕精華，又或者搽一啲保濕精華，最後呢，就搽 day cream 或者 night cream。做足以上步驟呢，你個冬天就唔會咁 dry 啦。記住飲多啲水呀，如果唔係呢，入邊都會好乾噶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個分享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